海闊本算清靜，沙礫偏要吹進眼睛，關起雙眼安我天明，看見卻是你身影，承受冷血這罪名，減了壽命，每個報應要是注定，可要認命，黃沙做我背後風景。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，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，門外卻是我天下。本來我買咗一啲醫治耳環嘅藥翻嚟俾你，點知頭先瑞安同我講話你隻耳已經好翻，真係好。其實大夫一早已經講過，我隻耳仔又唔一定醫唔好嘅，你又何必擔心？路上都辛苦㗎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洗個面，返房休息啦。我唔攰，今次喺三元，我同周世伯講好，一過咗15，佢就會陪我出省上一趟，介紹生意我做，一切總算順利。樂業同春芬呢？我要同佢哋講，順便問佢哋，我喺省城要帶啲咩翻嚟俾佢哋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係咪春芬又出事啊？春芬自從你走咗之後，已經2日冇翻嚟，我諗佢已經走咗。春芬已經走咗，佢都冇地方去，佢點會走啊？點解咁大件事頭先瑞安冇同我講㗎？你哋冇揾佢嘅啫。瑞安，平姑，瑞安，你唔使問佢哋，係我吩咐佢哋，叫佢哋唔使去揾，亦都唔使將呢件事傳出去。而家春芬係走，定係有意外都未知，你點會由得佢㗎？意外？春芬佢根本一早就預咗喺你出門嘅時候離開，咁叫做意外咩？翻到去，我會同宋家人講，響井裏邊，我只有救到春芬一個。至於你同葉馬希點交代都好，千祈唔好提到你都係喺井裏邊。夠啦，東升，你哋呢刻唔走，以後做人會更加辛苦。呢一點你知㗎啦。俾你食啊！我唔餓啊！頭先茅大叔送我翻嚟嗰陣，食咗啲乾糧。春芬，我哋雖然係有名無實，但係拜過堂總算係夫妻。我唔理今次係意外又好，亦好似朗月所講，你一心想離開嚴家鋪都好。喺我眼中，你始終係我宋東陽嘅妻子。你再俾多次機會我留喺度。等我好好咁照顧你啦。一個人仲要落地生根咁生活，我明白你對呢個家嘅感受，但係呢度日子再難，都總比你一個人喺出邊嘅好。春芬，你唔好再走啦，好嗎？至於其他人嘅説話，我保證佢哋唔會再講。一切就咁決定啦！你快啲食咗啲嘢，早啲休息。你2日冇瞓過，好攰㗎啦，啊！
春芬佢冇嘢啦嘛，使唔使請麻大夫去過嚟睇一睇佢啊？乜你會關心佢咩？呢個家我既然要管，就每一個人嘅事我都要上心嘅。你知唔知如果唔係茅大叔救翻春芬，佢可能已經死咗喺個井裏邊。你講到最後，都係怪我冇去揾春芬翻嚟啫。佢要走，我阻到佢咩？因為你阻唔到，所以你就做個順水人情啊嘛。你明知佢係無家可歸，你由得佢走，你叫佢走去邊啊？啱啊！佢自己都知道自己無家可歸，咁你又點知佢今次唔會只係一心博你同情，至會咁做啊？柳月，點解呢啲説話你講得出口啊？點解你而家變成咁啊？我變？係，你睇你而家衣服啊講究咗，房啊要換間大嘅，對人對事啊冷酷無情。你以前唔會咁強詞奪理，唔會咁不聞不問㗎，你真係變晒啦！我變係因為呢個家，你唔響度，我就代你去受其他人嘅氣。但喺你哋嘅眼中，我做事唔夠婆婆精明，做人唔夠春芬嘅通透，我仲可以點？除咗裝腔作勢、裝模作樣之外，我仲可以憑啲乜嘢嚟管呢頭家啊？都入黑啦，你仲想去邊啊？就嚟初六，要放燈還神，我要去貨場揀定睇下邊隻煙花吉利，買嚟俾你送當家當日幫啲族人發放。我冇本事，淨係曉強詞奪理啫。但人情世故，我仲識得點做嘅。春芬，係我啊，明鳳啊，春芬。你頭先喊過嚟啊？係咪呢間屋嘅人又俾説話你聽啊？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唔肯走啫？係咪日日對住班咁樣嘅人，你會好開心啊？係冇誤會啦，明鳳啊，婆婆佢哋冇俾説話我聽啊，都讓佢對我好好。我喊係喊我自己條命苦啫。你又嚟啦，做乜話自己條命苦咧？你唔記得以前你割傷自己隻手係為乜嘢咩？你話斷掌唔吉祥，你要改變佢，你唔認命啊嘛？點解你而家要認輸，話自己條命苦咧？冇用噶，而家做咩都冇用噶啦，我改變唔到我條命噶，而家咩都認晒啊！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以前宋家我要睇長房劉總，我都可以話被家人所害，唔係我一心紅杏出牆。但係嗰晚喺個井入邊，我同東星都係井入邊啊！嗰晚佢因為救我，所以先跌咗落嚟。我哋真係以為我哋會死喺個井入邊，所以我哋先不顧一切㗎咋。我冇諗過可以翻到上嚟㗎。我真係寧願死喺個井入邊啊！我而家唔可以再怪任何人，唔可以再自欺欺人噶啦！我真係紅杏出牆啊！我係一個不受輔導嘅女人，條路係我自己揀噶，而家咩都認晒。明鳳啊，
明鳳。就算成條黃河水俾你洗，你都洗唔清噶啦。我反正見你冇閂門，唔介意啊嘛。葉少奶奶錯檔。你係意外我登門造訪，定還是啱啱做錯過事，怕我喺我面前驚我識穿啊？我知，我冇去到黃洋灘接批貨，係我唔啱。我係講你同春芬喺井中嘅事。春芬同你講咗，做咩？介意啊？淨覺得知醜啊？長話短説，嚴少奶奶係咪諗住向嚴老闆全盤托出，然後送我去點天燈啊？對於你，我一啲惋惜都冇。就算我幾討厭你，都未至於棄春芬而不顧。春芬佢點啊？一個登徒浪子，成人之危，既然好處都已經攞咗，過後仲使乜惺惺作態扮關懷？呢番説話係佢同你講嘅。如果春芬一早識得同我講呢番説話，我就唔使一次又一次為佢事而擔心。春芬佢而家究竟點啊？老實講，如果春芬唔係跪喺度求我，我亦都唔會願意嚟揾你。佢有説話同我講。係，佢想親自同你講。我唔知點解佢會知近排你喺工場要守夜，但係點都好，佢想你無論如何等一等佢。多謝嚴少奶奶。唔使多謝我已經叫咗陳掌櫃呢幾晚將工場到大閘鎖上，無需要任何人嚟守夜。咁樣即係分明戲弄我啫。戲弄你，定還是你想戲弄人啊？我係迫於無奈。既然應承得春芬，我唔想失信於朋友，我先走嚟同你講一聲。要我喺度容忍你呢個宋東升一次又一次咁戲弄春芬，我真係做唔到。我而家同你講，我唔理春芬有咩緊要事同你講都好，就當我求你，你唔好再糾纏落去。春芬天性單純，佢唔似得你咁聰明。就算你係貓玩老鼠都好，玩到呢個地步，亦都應該玩夠啦啩。我要同你講嘅說話就係咁多。得㗎啦，朗月，我今朝先幫祖先上過香嚟。婆婆，作為長房嘅管家，每日例必亦要親自上香一次。婆婆往日都係咁做㗎啦，呢啲係規矩嚟㗎嘛。規矩人哋嘅啫。而家你嚟管呢一頭家啦，就冇需要俾自己每日都咁操勞啦。我呢個管家，試問又邊敢再定啲咩新規矩啊？東陽係族長當家，固然唔當我係咩一回事。春芬家中有一個丈夫撐腰，出邊一個嚴少奶奶眷顧，就更加唔會當我係咩一回事。自量自知，朗月明白嘅。春芬嘅事，你就當係婆婆欠落嚟嘅債，就由翻我自己嚟處理啦。眼前你犯唔着為咗佢同東陽佢起嗌霎啊！你係夫妻同心，往日如是，往後就更應如是啊！婆婆你放心，你以為我喺個家咁耐，呢個忍字我仲學唔識咩？就好似頭先咁，嚴少奶奶一句説話要請春芬過去教佢針子，仲話要食埋飯晏啲先返。我呢個做大姐嘅，眼見一個婦道人家要夜出夜歸，都唔敢多講一句，只有忍啊嘛。嚴家嘅人嘅主意，我哋都係少管為妙。算啦，朗月。呢封信係頭先嚴家嘅人送過嚟，俾婆婆你嘅。所謂嚴家人與事要少管為妙，都只不過係朗月喺佢哋嘅眼中冇資格冇地位去管啫。嚴家人喺信入邊有咩吩咐要用到朗月嘅，就有勞婆婆你轉告一聲。城樓一回，玉語未盡，誠邀長房奶奶當下晚上到吉慶堂一聚，務必獨行。萬禧子。
宋少奶，請慢用啦。請問一聲，嚴少奶奶出去嗰陣有冇講低話幾時會翻嚟啊？哦，放心啦，少奶早就吩咐過，話宋少奶你今晚會過嚟，所以早就叫我哋好好咁招呼你。我諗佢好快就會翻㗎啦。勞煩晒。唔使。我姑姐嘅事，明鳳應該早有向你提及啊。有啊，不過從來都冇同其他人講過呢個話題。我咁講並唔係介意啲乜嘢，其實屋企有個病人，亦都唔係一件乜嘢嘅醜事。再講啦，值得去講，值得去飛短流長嘅，全部都係落喺我身上。啲人喜歡聽古仔，絕對唔會衝向我姑姐嘅頭上。係咧，長房奶奶佢傷兒點啊？多謝老闆關心，婆婆佢已經好翻晒㗎啦。咁就好啦。自從東曉件事，我都知我喺你哋長房一家上下嘅心目中係一個幾唔想見到嘅人。明鳳佢又係嘅，喺呢個時候仲硬要你嚟，令到你咁唔自在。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得啦。外邊嘅人虛偽客氣嘅説話，我聽得太多，你唔使學佢哋啊！昌輝唔係喺度學人話客氣。自從桂蘭姐走咗之後，曉官平日都由我帶住多，喺宋家入邊，佢係對我最好嘅一個。咁你就更加應該要怪我。由細到大，我都冇呢個本事。心地好係福，但係人善人欺就只有苦。昌輝唔敢話自己嘅心地有幾好，我唔識得去怪人，只係因為自細都只話我欠人嘅啫。明鳳之前都講過你嘅事俾我聽，命硬克夫，終生難有白頭郎，紅杏出牆，無兒無女病臥床，係咪？其實所謂不祥人，都係你身邊嘅人遇到一啲困難，佢哋解決唔到，揾你嚟做藉口嘅啫。你又何必咁認真呢？明鳳都成日教我話，我哋雖然係命薄，但係唔一定要信命。佢真係咁講呢句説話？就算我哋再堅持人定勝天啊，但係人總會攰㗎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好似我姑姐依家咁樣，已經10幾年。雖然我唔知佢嘅心入邊諗緊乜嘢，但可以睇得出，佢仲有一份堅持。有一份執着，先至可以捱到今時今日。而你同我亦都睇得出，以佢身體呢家咁嘅狀況，佢嗰份堅持根本冇可能做得到。但係唔通你同我又可以講一句，叫佢唔好再撐落去？人之所以分到上下高低，就在乎嗰個人有冇嗰一份明知不可為而為之嘅執着。執着。今晚我嘅説話太多啦，明鳳仲未翻嚟嘅，佢可能去咗四叔嗰度，我揾人請佢翻嚟。唔使啦，或者我第晚再嚟過。告辭。慢行。你又嚟做乜嘢啊？小琴啊，東升大哥係咪喺入邊啊？你話今晚會去工場度揾佢噶嘛？我話去見佢，你聽邊個講㗎？我今晚聽阿嚴少奶奶同東升大哥講咋。明鳳，喂啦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東升大哥明知明鳳唔中意佢㗎，佢冇理由會相信明鳳嘅説話，話我想見佢㗎。嚴少奶奶嚟就係要警告叫東升大哥唔好去赴約啊！但係東升大哥梗係唔會聽啦。
長房奶奶，東升，春芬呢？春芬約咗嚟呢度咩？我哋上當啦！宋東升，你好大膽啊！竟然同宋氏招玉私通夜會，仲做埋呢啲苟且之事！我同長房奶奶係一清二白嘅。我哋之所以嚟到呢度，係俾人設局陷害嘅。嚴少奶奶，你咁樣做係咩意思啊？孤男寡婦竟然深夜相會，應該係由我嚟問長房奶奶你咁樣想咩意思先啱？嚴少奶奶，我宋東升係聲名狼藉，但係你真係以為單單個咁嘅局就可以證據確鑿咁送我去點天燈？點天燈？我稍然會浪費賣油柴火費時失事啫。只要你哋二人肯知難而退，離開嚴家鋪，今晚嘅事我唔會追究落去就係啦。要我哋連夜離開，咁咪即係默認你嘅誣衊？嚴少奶奶，你咁樣做會唔會太天真啊？講得冇錯啊！我就將你呢番道理攞去祠堂同乜父老公論，睇怕到時睇規矩唔止我哋兩個。去祠堂？好啊！我都好有興趣聽下東升少爺你點樣同人解釋，你深夜嚟到工場唔係見長房奶奶，到底係見邊一個？嚴少奶奶，你咁樣做實在係太過分啦！我留你性命俾你一條生路，係我太過仁慈係真。我計明鳳唔係一個咁有耐性嘅人，我行得呢一步，我冇預計要同任何人討價還價。郭基叔，有勞你同咁多位兄弟連夜送兩位落山。我知道點做。嚇！幫手！發生咩事？老闆，點解咁多人？郭基叔，我聽到謠言話宋東升同長房奶奶有艷，仲約咗今晚嘅吉慶堂幽會，果然俾我哋捉奸在場。係幽會定係誤會啊？我約咗長房奶奶同東升喺度見面喎。點解你要喺呢個時候？你明知係咩回事，你仲要走嚟保佢哋啊？我就係知係咩一回事，我先至喺呢個時候出現。累嚴少奶奶忙咗一整日啦，到頭來都真相大白。嚴少奶奶應該唔會覺得失望，應該高興至係，因為嚴家鋪從來都冇發生過一啲傷風敗行嘅事。老闆，你話我講得啱唔啱啊？真係好對唔住啊，長房奶奶，依家時候都唔做，反正唔係啲咩緊要事，或者遲啲先講。東升，幫我送長房奶奶翻屋企。知道，老闆。先告辭啦，咁多位。邊由得佢哋咁樣走啊？唔止佢哋要走，你都要走。有咩事翻屋企先講。送少奶翻屋企。全部人都翻屋企，除咗郭基叔，跟我入嚟。我頭先問過郭基叔，佢已經將你揾佢合作嘅事話晒俾我知。點解你要問佢啊？點解唔直接翻嚟問我？驚我會講大話嚟隱瞞你啊？你會做唔出咩？今晚成件事由始至終，你都打算隱瞞我㗎啦。我唔係冇事前同你講，但問心嗰句，你會聽咩？冇錯，我係聽唔到人哋嘅説話，但係我仲分得出咩係道理事實。咩係杞人憂天？我杞人憂天。當晚朝早同你剖白，承認佢係裝聾扮懵，但第二朝佢喺我面前故弄玄虛。佢咁做，除咗要我哋夫婦二人為佢要多心摩擦之外，我真係諗唔到有其他嘅道理。係，佢之前係裝聾扮懵，但係一時間要喺你面前承認康復，難免會有啲尷尬嘅。呢個係一個小嘅誤會啫嘛。你點解要庸人自擾，黑白不分啫？今次除咗招玉之外，你仲拖埋宋東升落水，究竟你對佢哋嘅偏見要執着到幾時咧？偏見？疑人勿用，用人勿疑。我話過有本事可以管得住班人，我就唔信嗰班人可以有本事傷害到我。
更何況佢哋係唔係有咁嘅心思，都要有根有據。永遠單憑偏見、無跡可尋，你都可以咁多疑嘅。我係多疑，但係自己嘅丈夫多行不義，我可以點啊？除咗驚，除咗怕你會有報應之外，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？身為一族之長，族規所依，損人性命，你無愧於心。但人家摯愛名崇，痛不欲生，要你血債血償，仍係應份。東曉嘅死係意外，但喺焦玉眼中就係割肉之痛。佢要對付你，有乜咁出奇啊？你句句講到我咁死不足惜，點解你要怪佢哋？係因為你我丈夫，係我繼明鳳決定追隨一生一世嘅人，所以邊個要對付你，我就先要對付邊個。業既然已經作咗，補償到嘅就去補償，補償唔到嘅呢個業，我就寧願由我繼續落去。做我嚴萬禧嘅女人，無需替我受呢啲苦。點解去到而家，你仲要拒人於千里啊？我到底你心目中係你邊一個啊？我只不過唔想你一錯再錯啊！你仍然覺得我係錯？你拉攏郭基叔，最終嘅目的係逼走東升同埋焦玉。但係你知唔知？今晚郭基叔喺天燈台一早已經叫人準備咗柴枝同埋麻油啦。就算你願意為我再作孽落去，你都唔想搞出人命嘅。今晚如果唔係春分翻轉頭話俾我聽你種種奇怪嘅安排，我怕郭基叔已經魯莽行事，公報私仇。到時你個心會安樂咩？唔理係東升或者係焦玉，今晚種種都當係了事。我說話講咗出去，就咁決定。東升大哥，我知你一定會翻到嚟噶，就好似喺井入邊，我知你一定會醒翻一樣啊！葉老闆，係你叫嚟噶？我知道你唔想俾呢個人救啊，但我真係唔知明鳳若你去工場又會出啲咩計策，我一心只係想阻止佢噶咋，我唔知除咗咁樣可以做啲乜嘢啊！我明白啦，辛苦你啦。如果唔係因為我，明鳳都唔會咁樣對你。算啦，你唔怪我？點會咧？我話你以後唔再理我咋。嗰晚我真係以為我哋冇可能翻到上嚟，所以我先至唔再諗我自己究竟係咪一個淫婦。但係而家執翻條命，我就唔可以唔諗呢個問題。但我自己都答唔到我自己啊！我都唔知點樣去面對你。咁點解今晚你又嚟救我嘅？我唔想信命啊！命？紅杏出牆，無兒無女病我床。呢句說話可能真係應驗咗，但係命硬克夫，終生難有白頭郎。我真係唔會俾佢成事。我一定唔會俾你死噶，明鳳都可以為佢丈夫做咁多嘢，點解我唔可以？我一定要同你白頭到老，我一定要保住你條命噶。2年前我保得住你條命，今日我唔會白白咁俾你走噶。對唔住，對唔住。我知你要報仇啊！我唔想你報仇啊，但我唔知應該可以點做啊！我真係唔想你死啊！如果你唔肯放棄嘅話，我會幫你噶，我唔會俾你冒呢個險噶。冇啊！除咗咁樣，我真係唔知可以點樣做啊！我應承你，嚴文熙呢個人，我以後唔會再理噶啦。真嘅？以前嘅嘢，我唔想再理。我唔要再報仇，我唔想再計算咁多。而家，我只係想同你離開嚴家鋪。我哋可以離開，真係可以咩？可以。雖然省城有好多人通緝緊我，但我一定有辦法離開嚴家鋪㗎。你信我啊！我哋一定可以去到一個我哋可以去嘅地方。我信。
我信你啊！我叫人幫你慶翻熱啲重點啦。唔使啦，趕住翻工場。我知道外邊嘅事，你已經唔需要我再為你留神。但至少喺呢間屋入邊，始終都係由我為你打點生活。尋晚書齋嘅燈一直都冇熄過，我知你根本就冇好咁休息到。你而家又唔用早點，你認為我可以唔為你擔心咩？我諗你應該好好咁去諗一下。你與其煩惱，希望我食得飽、瞓得好，倒不如先去明白我點解食唔落、瞓唔安。老闆少奶，老爺翻咗嚟啦！老爺翻咗嚟啦！阿姐，我以為你聽日先至翻嚟嘅，點解咁早可以上到山啊？我哋尋晚就落咗渡頭啦，今朝天未光咧，老爺叫雷車上路啦。老爺都唔知幾心急翻嚟見老闆你。老爺，阿爹，清晨趕路寄奔波，亦慳唔到幾多時間。你又有病在身，咁又何苦咧？關炳你又係嘅，明知天黑趕路有危險噶嘛，做乜唔勸阿爹？唔關阿關炳事嘅，我要堅持，佢又勸得幾多啫？何況今次上路，我仲多咗一個人照顧我添。萬希，你唔使替我擔心。大哥，漫天，阿爹，埋床休息下。好，始終都係翻到嚟，先至覺得自己有一頭家。坐啊！聽講馬家堡嗰邊嚟咗一個放過洋留學嘅西洋大夫，嚟呢度路途雖然係遠，但係叫佢隔日上山都應該唔係太困難嘅。人老咗，自然就有病隨身嘅。我只係恐怕你徒勞無功，咁又何必費心傷神呢？順其自然，一切由天，一家人自得其樂，咁咪仲好？真係估唔到老爺，你而家會信天信命喎。人老咗，仲計較咁多咩？明鳳啊，阿爹既然都翻咗嚟啦，無謂嘅説話唔好講咁多。你叫廚房早啲準備午飯。阿爹同漫天趕咗成晚路都好攰，食完就要休息。咁我出去準備下。萬希，你唔好怪佢。見到個老爺翻咗嚟，調轉我係佢，我會做得更多，防得更嚴。阿爹，以往嘅事我唔想再提啦。好，我哋係兩父子，你唔提，我亦都唔再講。不過你同漫天係兩兄弟，如果唔再講，個心裏邊就會越係多一條刺。係啦，阿爹，點解你會咁啱同阿漫天一齊上翻山嘅？唔係咁啱，係我逼佢。係你逼佢？係。我喺省城嗰陣，佢已經人浮於事，一日一餐就當兩餐食。後來我先知道，原來佢一早就知道我喺省城，但佢都唔敢上門嚟揾我。我實在係忍無可忍，於是我就同佢講：我話你一係就等我路途奔波，死咗喺路上邊算；一係你就同我翻到嚟先至再講。大家一家人，爭拗再大，
譬如好似我同阿明鳳咁，我都唔覺得日後會有幾難相處，更何況係你哋兩兄弟呢？大家開門見山講清楚，之後就算係罪係離，至得閒就都得個明白，無悔無愧。副眼鏡上次整爛咗，我揾人修理好啦。大伯佢件點啊？人就係咁奇怪，無論有幾多病痛，一返到屋企就會覺得舒服自在。其實我係見大伯有病在身，我先陪佢翻嚟嘅啫。聽朝一早我就會即刻出翻省城㗎啦。坐低。仲嬲大哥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我之所以要走，係因為我自覺冇面目，再冇理由留低喺度。如果講到嬲，應該係大哥你嬲漫天先係啱。冇錯，我係有嬲你，甚至我係冇諗過要原諒你。我嬲你係你當日堅持要走，我冇諗過要原諒你，因為由一開始我都冇怪過你。人離鄉賤。你喺省城過嘅係咩嘅日子？阿爹已經話晒俾我知。當日你要走係義氣，今日你堅持要走係鬥氣。大家都係一家人，有乜嘢唔可以解決？有乜嘢唔可以商量呢？唔通真係要老死不相往還咩？阿哥好少求人，你知嘅。留喺度繼續幫我手，好嗎？試下副眼鏡，睇下妥唔妥當？點啊？係咪有唔妥當啊？唔係，只不過冇咗呢副眼鏡喺外邊嘅時候，模糊咗一段日子。我諗我要啲時間嚟適應翻啫。講咧，話嚴老爺今朝翻上山，早知道佢翻嚟嘅，阿爹你就唔好接嗰單買賣，我哋早啲落山好過啦。做咩啊？嚴老爺啫，我哋冇需要怕喎。唔係怕，係煩啊！上次阿爹你明打井打到有水，佢都夾硬留住你，唔俾你話俾人知。好在東升大哥嘅頂先生頭陣冇事啊！呢種人個心腸咁毒辣，佢一日留喺袁家鋪，我哋就擔心多一日啊！放心啦，佢唔會留喺袁家鋪好耐嘅啫。點解啊？總之喺袁家鋪呢個地方，最終任何人都會離開嘅。嚴老爺只不過唔理我咁解啫。咁多年以嚟，大家都會話天下間最可憐嘅人就係女人。但我話你知，我哋往往同樣都係天下間最可怕嘅人。咁講並唔係我哋本性係咁，只不過為咗身邊嘅人，我哋冇辦法唔咁做。喺嗰個遙遠嘅年代裏邊，佢哋就係我哋嘅一切，佢哋就係我哋嘅事業同埋成就。所以為咗我哋嘅男人，我哋本來就唔會介意自己變得幾咁可怕，又或者係幾咁愚蠢。你有咗人喺度等啊？我可唔可以同你講幾句啊？我知你想講咩，但唔想今日講。我唔似得你嗰位婆婆咁叻，識得將自己脾氣收埋。我唔想喺度話人，亦都唔想喺度怨你。一切都係因我而起，
你哋任何一個要怪我，都係應份嘅。你寧願怪喺自己身上，都要堅持其他人係啱。事實上，一切恩怨矛盾數落都係源於我嘅事，我又點可以怪你哋啊？我寧願你喺度怪我，都總好過你會相信嗰兩個人係好人。人總有錯嘅時候，但係都有改過嘅時候㗎。東升佢會改㗎，佢應承過我唔會再胡思亂想，更加唔會加害於嚴老闆。至於婆婆就更加係無妄之災。明鳳，你何必做事做得咁不留情面呢？咩叫無妄之災？賣希雖已失聰，個焦玉就喺度裝聾扮聾嗰度博取同情，我就偏唔信佢冇同。婆婆雙耳受創確係事實。再講啊，佢又點知老闆雙耳同樣有事呢個秘密呢？賣希失聰嘅事，知道嘅人確係唔多。你懷疑我？四周圍同人講害你丈夫？我唔係話你想害人，但係你太易相信人，俾人利用，套取過口風，有乜咁出奇？我冇啊，我真係冇啊！就算喺東升面前，我都冇透露過半句。明鳳啊，就趁今次嘅事好彩冇鬧大，就咁算啦，好嘛？東升佢確實向我保證過，佢唔會再做傻事，佢真係對我真心㗎。你信埋我呢一次啊！我信你，我亦相信東升對你係真心。我更加相信，人有時唔係一定要害人，先要對嗰個人講大話。我哋大家都係為咗自己嘅男人先付出咁多，錯不在你同我。我希望你日後都要記住我一句話，唔好成日怪自己，知道嗎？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約誓於情路。